3房3廁90平方米嘅3房示範單位，入去參觀下先啦。好，入到嚟玄關啦，咁啊先講下左手邊先啦。左手邊咧佢係一排嘅櫃嘅，已經係你可以放雜物又得，係放鞋又得嚇。咁啊已經係交樓標準嚟，呢個係嚇。好啦，咁再嚟睇下呢個示範單位，哇喺大單位係果然唔一樣啊！咁啊廚房啊、客廳啊同埋飯廳咧都佈局好鮮明嘅，係相當之充裕嘅位置係嚇。好，咁先由呢度講起。咁啊左手邊個櫃側邊咧，亦都有一個好大嘅到頂嘅鞋櫃啦，可以放好多鞋係嚇。好，咁再嚟啦，先講廚房呢邊啦嚇。咁廚房呢邊都係包咗個隱藏式嘅雪櫃嘅。咁呢個大單位啦，咁就有2個嘅係，咁啊相當之夠用嘅係嚇。因為住得3房嘅都可能有幾個4、5個人可能係嚇。咁啊亦都係啦，呢個就係嗰個廚房啦嚇。咁再嚟呢邊咧就係嗰個洗衣機嘅位啦，亦都係一個細細啲嘅雜物房喺度嘅係嚇。好，咁啊再嚟你睇下，因為大單位嘅緣故啦，咁佢擺張長方形嘅6人坐嘅餐台，亦都相當之夠位嘅，一啲都唔局促嘅係嚇。咁亦都係啦，咁呢面就係嗰個客廳啦。咁同客廳後邊咧原跡咧，佢係一間書房或者係睡房嚟嘅係。咁而家佢咧就打通咗，做咗一個開放式嘅辦公室，感覺咧相當之靚，同埋相當之好用，亦都係嚇。好，咁先講第一間房先嚇，係啦。咁呢間亦都係一個套房設計啦。入嚟嘅右手邊就係已經係有衣櫃喺度啦嚇。咁啊，再入嚟就係個洗手間啦。洗手間亦都係啦，有呢個企缸同埋浴缸嘅嚇。咁啊，所以唔使擔心話冇浴缸可以浸浴嘅係嚇。係啦，咁呢邊亦都係啦。咁啊，亦都有再另外一邊嘅衣櫃啦，係好大嘅衣櫃嚇。好，再嚟睇啦。咁啊，一間好大嘅睡房，亦都放咗張 king size 嘅床落去。咁啊，3邊落床，再加埋側邊有個小露台喺度，哇，相當之正嘅係嚇。咁啊，就算加埋個電視機櫃喺度咧，亦都唔會好局促嘅。呢度個走廊亦都好闊嘅係嚇。係啦，咁啊，亦都你睇下嗰個客廳嗰個位置咧，即係擺咗張3人坐嘅 L 字型梳化，亦都相當之大嘅係嚇。係啦，咁啊，睇下嗰個佢打通咗呢間房嚇，咁佢做一個類似開放式嘅書房咧，咁感覺係相當之好用嘅係嚇。即係如果可能你唔需要咁多房嘅，呢個打通去咧，亦都係一個唔錯嘅設計嚟係嚇。咁呢度做一個梳化位喺度啊，咁啊可以攞嚟休息嘅係嚇。係啦，咁呢度就有一個洗手間喺度啦。咁呢個就係冇得沖涼嘅，呢個係嚇。好，咁再嚟睇第2間房啦。咁第2間房之前左手邊亦都係有一個洗手間喺度嘅嚇，又有浴缸同埋企缸嘅嚇。咁再嚟啦，呢間房亦都係啦，相當之大嘅係，亦都放咗張 king size 嘅床，咁啊3邊落床一定冇問題嘅係。咁亦都係啦，亦都會有個小露台喺度嘅係嚇。你睇下嗰個衣櫃都相當之大到頂嘅係。係啦，咁啊睇完3個示範單位覺得點咧？咁啊喺片尾亦都會將呢個價錢同埋圖則咧會放喺片尾度嘅。咁同埋今次我用咗呢個360拍咧，咁就可以360度去睇晒嗰個示範單位嘅